一題個重點就係睇個 expected number of tokens 係啦。咁啊睇呢個位置，咁佢一定係介乎喺10同50之間嘅，咁所以咧你會知 A、B 一定唔啱啦。咁但係同之前唔同嗰啲咧，就係可能今次你要自己數一啲 probability 係幾多。咁啊抽中2嘅話咧，就係即係有3個啊嘛，1/2啦。咁呢個就係1/6，呢個都係1/6，呢個都係1/6。咁即係有2/1嘅機會係抽到10個啦，然後有1/6嘅機會係會獲得15個，1/6嘅機會獲得25個，1/6嘅機會獲得50個。咁加埋咧，你就會計到係20啦。咁大概條式就係1/2乘10啦，跟住加1/6乘呢一個15加25加50。嗱，每一個都係1/6嘅機會。咁所以最後答案就係20。